Byddwn yn teithio i Llandudno. We will be travelling to Llandudno。係啊，呢個地方有人叫做Llandudno，有人叫做Llandudno，而我哋呢，就喺威爾斯人口中知道呢個名，原來佢哋呢，就係讀 Llandudno。咁我哋呢，今日呢，就係由曼城搭火車去到呢個地方啦。呢度就係我哋嘅酒店啦。一開始做個 room tour 先。OK 喎，呢度其實張床細啲咯，但係有海景咯，望落去都幾靚。有張台可以食嘢嘅，其實有兩張凳喺度。電視機，有個壁爐，廁所，呢個 OK。睇下先，燈掣喺邊咧？成日去廁所唔識揾得。哦，係拉嘅。咁佢嗰個 shower 係咁咯，地下咁樣。抵啊！呢間90磅1晚咋。係啊，有海景啊！即刻已經有隻海鷗過嚟探我哋啦。頭先喺樓下見到佢，我哋都已經喺度擔心緊佢聽朝會唔會叫我哋起身。佢真係好大隻㗎，你睇下佢隻腳，超大隻啊 ！Hello。真係好大隻，搞笑啊！好少咁近佢。好啦，我哋做完 room tour 啦，依家趁早仲可以落去行下。我哋第一站就係去到 Llandudno 嘅海濱長廊啦。呢度就係沿住愛爾蘭海一路伸延嘅，所以佢個海濱長廊係好長，亦都好平好靚嘅。不過大家都見到啦，下邊呢見到嘅就唔係沙灘，而係好多好大嚿嘅石。咁啱呢個時間呢，我哋去到就係水退，咁沿路鋪住你見到紅色嘅呢，其實呢就係一啲俾人行啊跑步嘅路，咁就唔係一啲沙路或者石路，都幾好行嘅。咦，應該有節目喎！我哋沿住海濱長廊，跟住好快就行到咗 Llandudno Pier 啦。原來呢個 Llandudno Pier 今年呢仲攞咗 Pier of the Year 嘅大獎添。嚟到呢個 Llandudno Pier，第一件事我哋就會見到呢一間瀡滑梯 Fish and Chips 啦。呢間 Fish and Chips 好出名㗎，因為佢嘅魚同埋佢嘅食物呢，就喺上面條瀡滑梯度炸完之後就上落嚟。Fish and Chips 9磅3 Fish Cake and Chips 5磅9 Scampi 4磅9。咦，有 Salt and Pepper Squid， 有 Calamari。我哋好鬼鼠咁食嘢啊！要遮住啊！點樣匿咗喺個巴士站入邊？有好多殘仔呢係啊，如果大家喺Llandudno咧，想喺條街度食嘢，真係要好小心。呢度啲海鷗真係好猖狂㗎，我哋真係見過好多人都俾啲海鷗圍攻，追住佢，追到掉晒嘢落地下為止，佢哋先至收手㗎。呢個就係傳説中俾海鷗侵佔咗嘅堤岸。
呢度啲海鷗出名到，連油桶上面嘅 topper 都係海鷗擔住薯條㗎。好啦，食完嘢，影完相，我哋依家沿路喺海邊一路行上去呢個 Great Orme Tramway 嗰度，搭呢個 Great Orme 纜車上山頂啦。好似高級啲，同埋可能冇咁多海鷗咧，冇咁近海咧，安全啲。下次再嚟可以試上嚟呢邊，都好近其實。好，我哋去到 tram station 咯。呢度我哋就搭tram 去 Great Orme。咦，係咪閂咗啦？攔住嘅，係咪 too late 啦？我哋依家係4點鐘，唔係佢哋喺度諗嘢啫。Great Orme Tramways 有住豐富而悠久嘅歷史，一直以嚟都係 Llandudno 重要嘅一部分。佢嘅故事可以追溯到1898年 Great Orme Tramways Act 通過之後開始。你諗下，由1898年到依家，佢經歷過戰爭、業權嘅更替、翻新同埋升級，直至到今日仍然仲係運行緊。而 Great Orme Tramway 喺過去嗰100幾年入邊，佢仍然都係英國唯一一條可以喺公共道路上面嘅纜索電車軌。陣間我哋行嘅時候，你哋就會見到側邊係會有私家車喺我哋身邊經過㗎。換句話講，呢條路你唔搭纜車係可以揸車上去嘅。Great Orme 纜車有2個主要嘅車站，一個就係位於山腳，頭先我哋上車嘅 Victoria Station， 同埋另外一個就喺中間，陣間我哋會見到嘅係中途站 Halfway Station。喺歷史過程之中， Great Orme Tramway 除咗運送乘客，亦都曾經負擔起唔少特殊嘅責任㗎噃。例如早期纜車曾經係被用嚟運作棺木，由於 Great Orme 山上面有一個墓地，而當地嘅道路又太過陡峭，普通馬車好難去到，喺當時纜車就成為唯一可靠嘅交通工具。聽起上嚟呢個用途好似有啲傷感，但亦都反映出 Great Orme 纜車喺當地嘅生活當年係非常之重要㗎。要轉車啊！去到山腳，去到山腰中間要轉車啊！而 Great Orme 呢個山係位於威爾斯北邊嘅海岸，由於佢嘅歷史、地質同埋生態價值，一直都好受人關注嘅。Great Orme 呢個山相信係大約3億5千萬年前嘅石灰期，由石灰岩組成嘅。呢度有峭壁、草原同埋岩石，所以就提供咗好壯麗嘅自然景觀。而呢度亦都有好多植物同埋動物嘅棲息地。而最特別嘅就係大家都會見到嘅喀什米爾山羊，呢啲山羊喺呢度嘅歷史已經超過1個世紀啦。轉完車之後，我哋好快就去到 Great Orme 嘅山頂啦。呢度視野更加廣闊，呢度海拔679尺，可以飽覽 Llandudno 小鎮全方位嘅迷人景色。遠處更加可以見到 Snowdonia 國家公園嘅山脈。如果好天嘅話， Anglesey、Isle of Man、Blackpool 同埋 Lake District 都會見到㗎。但唔使多講，上到嚟咁高嘅山，一定係大風到爆，吹到頭都甩啦。如果想揸車上嚟 Great Orme 睇多啲沿途嘅風景嘅話，呢度係有一個好大嘅停車場嘅。不過我哋就發現 North Wales 嘅所有景點嘅停車場都係要收費嘅。
上嚟吹咗一陣，跟住都差唔多時候回程啦。咁我哋玩夠就搭返纜車返落山。呢度嘅纜車每20分鐘就有一班。我哋上去嘅時間係大概4點鐘，我哋回程嘅時間係大概5點零鐘。所以呢，人就唔係好多，車亦都唔係好多，停車場亦都見到有位嘅。唔知道日頭早啲嘅時間會唔會多人啲啊？同埋同 North Wales 嘅其他景點一樣，如果好大風，呢啲纜車都係會唔開㗎。所以呢，最好就係上官網 check 清楚啲時間啦、班次啦，或者喺站頭嗰度問清楚啲站長。因為夏天嘅關係，我哋返落碼頭，雖然6點幾，但係個天仲好光。我哋 book 咗6點半喺呢間餐廳食飯。呢間餐廳無論喺 Google Review 或者喺 TripAdvisor 排名都係5分滿分㗎。所以我哋做資料搜集嘅時候，2個月之前就已經打電話嚟 book 台啦。本身我哋都係諗住意大利餐廳，不如食個 pasta 食個 pizza 算啦。但係見到嚟呢間餐廳嘅本地人，雖然全部都係老人家，但係全部都係着得好四正㗎。女嘅就着晒裙，男嘅通常都會有一件披。所以我哋就決定唔食 pasta 同埋唔食 pizza 啦。食完晚飯之後，我哋就沿住海邊行返酒店啦。記唔記得我哋頭先喺海邊長廊嘅時候，見到話夜晚有 summer concert 啊？我哋沿住海邊一直慢慢行返去酒店。之後嗰2日，我哋參加 local tour， 啲 tour guide 同我哋講，原來 Llandudno 呢個小鎮發展嘅時候，講到明向海第一條街只可以起酒店，所以大家就會見到呢度一排成條海岸線全部都係酒店。影埋呢張日落相，我哋就返酒店啦。其實都已經差唔多9點㗎啦。提大家 Llandudno 呢，就算喺 High Street 都收唔到電話㗎，所以佢周圍都會有政府嘅 WiFi。大家記住用 WiFi 啊！好辛苦，將個幾鐘嘅片又剪到得返3個字，希望冇悶親大家啦。我哋第一日就喺 Llandudno 玩咗半日，去咗 Great Orme。第2日我哋就會跟 local tour 去 Conwy 同埋去 Portmeirion 㗎啦。因為真係好鍾意 North Wales， 所以我會俾心機剪埋嗰幾條片俾大家睇㗎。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下次見，拜拜。